freedom is invisible. Hypnotic. Get into that. 即係以佢咁樣講嘅話，應該就可以做到嗰個 project 嘅應該係，因為嗰個 project 係嗰個 project 係以佢嘅角度個，但佢要比較充足嘅理據先可以做到成份嘢，先可以 perfect 到。要比較充少少嘅理據。係啊，咁可能我哋都要再補充啲理據。係啊，如果要咩點講咧？充足啲嘅。係啊，真係。如果唔係有咁單調會扣分嘅，如果及波嚟講嘅話，會扣好多分。係。一定要俾啲 example 嘅，你最好係咁樣。最好啊！俾啲 example，跟住再俾少少理據啦，合理嘅理據嘅 sense。或者唔得咪 AI 都可以咯，ChatGPT 寫咯。